咁又有呢個問題啦，我唔記得咗有冇解答過嚇。嗰個男仔嚟嘅，但係嗰個胸部咧就積聚嗰個脂肪比較多，咁啊睇落去好似女仔嘅胸部咁。咁點算咧？有冇得練翻佢？即係我諗平翻啲啊，正方形啲啊。係啊，我諗呢個都有好多人有呢個問題啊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脂肪咧嗱，因為點解咧？嗰個肌肉咧做得唔係咁好啊。即係胸肌嗰個或者冇做過，佢自己發展到變成咗咁樣。係啦，咁咧基本上咧就要譬如推胸嗰啲動作啦，即係譬如平胸啊同埋下胸嗰啲動作咧，即係做好少少，令到個肌肉咧真係可以練翻好啲。咁咧基本上肌肉嗰度出咗嚟咧，其實就已經冇咁圓㗎啦。咁另外一樣咧，上次講過，如果背肌好啲咧，令到嗰個寒背嘅姿勢有改善啦，同埋嗰個身體個脂肪咧減翻啲啊。咁你其實成個人個脂肪薄咗咧，嗰個位都已經唔會咁圓㗎啦。我真係聽你講，我而家挺直咗好多做人，係嘛？即係我係夾，因為原來我係一直錯㗎。譬如叫我彎彎地係嘛？叫唔係譬如我一直有寒背啦，咁然後用嗰個方法咧挺直條腰咧，你都唔係好寒啫，其實。挺直啊，高好多，高好多。因為我睇上就靚啲。挺直嗰個方法係錯咗啊！原來係要兩個嗰個叫咩？咬雞翼，即係夾喺中間。係咯，咁就唔同添，真係幾靚喎。係啊，因為如果唔係就變咗假挺胸，就變咗咬腰啊。好喂，有一個朋友其實佢都幾有恒心嘅，男士嚟嘅，30X 歲啦，咁咧一個星期咧都會跑2-3次步，每次咧55分鐘左右，keep 咗4個月，但係都只係減咗6至8磅，瘦起上嚟都唔係太靚。咁啊，本來170磅嘅，希望目標去到140磅，即係減30磅。咁但係佢已經跑咗4個月㗎啦。咁跟住佢應該再做多啲乜嘢咧？咁樣嗱，咁啊要睇翻啦。譬如佢跑完之後，會唔會係跑完之後好肚餓，特登唔食嘢啦？咁都會影響咗。即係飲食嗰個其實都有關係嘅。唔係食得少啦，即係我哋盡量係清，但係又要有翻足夠佢嘅需要嗰個卡路里啦。咁另外咧，做啲乜嘢咧？就我諗都要做翻少少重量嘅嘢啦，即係做翻少少肌肉嘅嘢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譬如嗰個，因為個肌肉好咗咧，新陳代謝都會快啲。咁對佢嗰個減肥亦都有幫助，同埋佢未必一定要淨係追求嗰個重量去滑落啊，即係唔係一定淨係要個重量啲。因為點解咧？譬如你做 gym 做得好咧，其實你個脂肪減咗會輕咗啦，但係你譬如你 build up 咗個 muscle 咧，其實你個肌肉都有重量噶嘛。其實一來一回咧，其實可能咧有啲人咧唔係減咗好多，但係點解你睇落去瘦咗咁多嘅咧？就係因為肌肉實淨咗，換咗啲嘢翻嚟。係啊，因為脂肪譬如1磅嘅脂肪可能係大過一個手板，譬如可能1磅嘅肌肉就好細粒嘅啫。咁個體積就已經唔同，但係大家都係1磅。明白量嘅問題啊，呢個係。喂，咁佢跟住應該要做啲咩啊？即係話其實我諗佢要做翻少少，譬如佢邊啲位唔係咁好，譬如佢背脊唔係咁好，手臂唔係咁好，膊頭唔係咁好，嗰啲位就要做翻啲相對嘅係啦，掌上壓啦，昆咗即係捲腹啊，仲有少少大髀嘅動作啊，係啦，呢啲會幫到佢。既然佢有嗰個力啊，即係可以跑到55分鐘都好大力㗎啦，即係咪應該分翻啲時間做其他嗰啲部位咧？係啦，即係兩樣重量同埋大氧同一時間進行。呢個幾得意㗎，阿蘇嘅問題啊！喂，我想問焗桑拿有冇減肥作用？係啊，有呢個傳聞。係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會令到你好似出翻嚟，好似會輕咗1-2磅，出咗汗。但係其實咧，佢輕咧係輕咗咩咧？輕咗你嘅水分，因為你出咗汗嘛。到你出翻嚟，可能飲翻水，你再去磅翻咧，其實又打個和。佢可能會令到你皮膚嘅血液循環好啲啦。但係你話真係燒唔燒到脂就燒唔到嘅。OK，喂，大家對嗰個男人女仔胸嘅問題咧都有好多嘅，係咪話其實食咗含有女性激素嘅雞肉或者其他食物所致咧咁樣？其實如果真係有啲人可能真係天生女性荷爾蒙比較多咧，都會有咁嘅情況出現。係啊，同埋話咧，一啲人如果肥到一個程度，即係肥得滯啊，男人就會多咗女性荷爾蒙㗎。咁所以就會變成啲可能肥人就特別容易有女人胸咧。呢個都有人講過啦。係啊，太多脂肪係。好，跟住呢個我都想問下啦，其實快步行可唔可以減肥咧？即係其實都會唔會等於跑步嘅咧？其實都其實如果有心跳有流汗嘅，所以你就 check 翻你快行嗰時個心跳去唔去到計出嚟嗰個心跳率嗰度？如果得咧，其實係 OK 嘅。我想問懶人計心跳係咪就咁摸10秒就夠㗎啦？15秒乘4，係咯，都可以得嘅。咩嚟㗎？你哋講可唔可以講清楚？計脈搏啊計脈搏，1分鐘幾多下？咁你淨係數自己10秒內心跳咗幾多下，乘翻4就等於1分鐘你心跳幾下？咁點解唔摸住自己個心啊？
都得，不過女仔尷尬啲，都係女仔尷尬啲。10秒咁樣摸住，跟住就乘4。乘翻6啦，係嘛？係啦15秒就乘翻4啫嘛。係啦。OK，明白。OK，好似好深咁。係咯。嚟到呢個禮拜啲問題開始得意啲啦，咁樣。好，咁啊都係有啲腹肌啊嗰啲問題咧。咁呼拉圈有冇用？減肥嗰啲問題之前解答過，你 check 翻我哋嗰啲節目重溫啦嚇。呼拉圈有冇用咧？有人問啦。呼拉圈即係話做減肥，我覺得就唔係咁對個脊骨嚟講唔係太好，因為如果太長時間做嘅嘢，一個盤骨喺度嘛，咁你嗰個盤骨中間有一個支點啊，係啦，有個脊骨插咗喺度啦，跟住佢有啲軟骨喺度噶嘛，如果你磨得多咧，就唔係咁好啊。哦，明白。好啊，咁啊，答埋呢條問題啦。紅色嘅肌肉同白色嘅肌肉有冇分別㗎？今次食即係雞肉同埋牛肉嗰啲啊，食嗰啲啊，紅肉白肉 ，sorry，紅色嘅肌肉，紅肉白，我諗緊我身體邊部分有白色嘅紅肉白肉。嗱如果白肉咧，我哋健身，譬如通常都係話會易控制啲，就係雞肉、魚肉、白肉就會好啲，因為咧佢蛋白質有喺度之餘咧，佢個脂肪咧一般就唔會咁多嘅。哦，係啦，所以食白肉就會比較易健康啲係啦比較明白。好啦，咁今日咧俾埋個 exercise 我哋啦。下個禮拜阿 Ryan 最後一個禮拜喺度啦。練習咩好咧？要搞咩咧？有咩想推介啊？關於頭上面嗰啲嘢有冇咧嚇？即係頸上面嘅嘢冇啦。定係增高啊？練增高背脊咧？背脊。難練啲，如果佢一日大髀啦，好啊，大髀啦，好嘛？收下大髀，令到嗰個大髀好啲，同埋對個膝關節痛嗰個問題會改善到。咁又係瞓咗喺度，咁咧就兩隻係啦，面向天，跟住兩隻腳咧就升起，就好似一個 B 字，好大嘅曲腳㗎，曲腳咁樣係啦，跟住咧就瞓咗喺度啦，咁啊手擺兩邊啦，跟住呼氣嗰時咧，大髀就唔喐噶啦。就腳趾尖指向天花板，係啦，隻腳好似踢咗上去咁樣，跟住就屈翻落嚟，係啦。哇，個大髀筋會扯住嘅喎。係啦，後腿嗰度會扯住啦，大髀前面咧會有少少震嘅，膝頭哥附近，同埋個下腹都會有少少震嘅，都有幫助收到下腹嘅。佢個面都震埋，因為呢一個好肉酸啊！呢一個 pose 未必好。我做阿 Donald，就做呢個動作，係啦，每日15下，咁啊做3次，3 set 啫。有冇時間問一個認真問題？我想問咧，做運動嘅時候咪應該盡情嗌出嚟㗎？因為我做 gym 嘅時候會諗，定係可以唔出聲㗎？其實有冇影響㗎？個人喜好嘅。唔該晒，Ryan，下個禮拜再見。拜拜。